有時同啲朋友講啊，我哋叫佢所謂自己做生意，佢哋想話：屌你老闆嚟㗎嘛！啊，我話呢句説話真係難聽過粗口。我以前打工嗰咁，啲幻想係啊，我成日會覺得，屌你做老細，你使乜做啊？行企阿支阿莊咁樣，我話做 PK 哇，完全係兩個角度嚟咁。你兩位可能已經到咗中年㗎啦，係啊，到咗中年㗎啦。咁你哋有咩板斧可以同時下嘅年青人去競爭咧？你講邊方面？你想講邊方面啊？喂，又歡迎翻嚟聽我哋廚房佬們啊！咁有我新姐啦，仲有型佬，唔認啊，Wing 哥，好靚仔嗰個。唔靚仔啊，Ivan。喂，咁大家再有緣嚟睇我哋廚房佬們啊！大家記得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咧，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仔咯喎，多謝你哋先啊！嗰對啱啱嗰幾集咧，其實好麻煩啊，兩個人都好難控制，有啲年輕嘅女嘉賓上咗嚟之後，係咯，係我覺得有啲難控制啦。今次我哋又翻嚟，難得正經一下，好冇咧？好啊，好。我成日覺得我哋而家人到中年啦，你哋點睇中年創業或者中年轉業呢一個問題咧？因為我自己有個好大困惑喺度，我想請教你兩個。我啊，首先未到中年啦。係啊，我哋18、22，係咯，係啊，唔係18、22，係啊你18加22都唔止啊，19、23，係咯，我就仲有一段時間先到中年啦，所以但係都開始對自己嘅身體啊，所有好多困惑嘅，即係依家個 recover 係慢咗好多嘛。係啊，好容易攰啦，同埋有陣時又唔係好夠精神啦，會有啲咁嘅情況。可能係平時我哋捱得太辛苦，有一得嬲，好似阿榮哥話齋呢幾年真係風高浪急喎。係啊，你日日都好似擔心緊聽日嘅事。即係個生活唔係咁正常咯，係咯呢幾年。但係你不嬲都好似係唔正常。你18歲開始都唔正常。我精神唔正常嘅，個身體正常嘅。喂，咁我想請教你哋兩個先。其實我啊真係叫中年啦，我50歲啦已經，同阿榮哥，我後生過榮哥少少嘅啫都係。有冇搞錯咗？我真係唔知你兩個邊個後生。我爭啲指錯你咁講得肯定係你大啲啦，爭唔到嗰幾日啦，都係佢老啲噶啦，死人樣。係，因為你哋可能叫營咗商咁耐啦，做緊你哋呢個事業都應該咁多年啦。但係我就叫做特別啲，我就做咗20幾年物流，真係好冇辦法咧。而家叫做將興趣變成事業，變咗做咗廚師。咁但係你本身煮嘢食好食嘅，你又煮咗好多年嘢食嘅，煮係煮咗好多年，係啊，係啦。但係真係作為一個事業，真係啱啱開始啊嘛。係啊，咁都係一個新嘅開始嚟嘅。係啊，但係有時冇宗旨，冇嗰啲叫咩啊？冇宗旨就冇開始。有一個係金句嚟㗎。係啦，因為結束就係一個新嘅開始嘅。都係嘅。咁有咩驅使你突然之間由呢個物流轉咗做呢個飲食？因為物流真係冇得做。因為你都肯定有個轉接位，就係我突然間揾到我呢個飲食為之我嘅方向咁樣樣。其實咁嘅，我由離咗婚開始咧，離咗婚10幾年啦。咁啊嗰陣時離埋婚添，係啊，係咪覺得好幸福啊？咁我離咗婚之後，咁我唔想啲小朋友成日出街食，咁佢哋又餵食。咁我就開始想佢哋同其他小朋友一樣，可以係有家庭飯食啊，或者我哋雖然以前嗰個都唔會煮飯噶啦，係以前係咪都係你煮咧咁？以前有姐姐煮嘅，多數都係姐姐煮，係有姐姐煮嘅。咁我自己咁你而家再婚就同姐姐唔係，即係無端端都俾你催化。而家就佢煮俾姐姐食，佢煮俾都係嘅，都會有嘅。咁但係平日就佢煮啦。咁嗰陣時因為就係咁嘅原因，因為佢兩個小朋友冇食，就想煮得健康啲，少油少鹽啲。咁啊，開始就叫做喺屋企就開始煮嘢食，煮下 post 得多啲朋友就話叫不如你我搞 party 喎，不如你出嚟同我做個到會啦咁樣。咁就如是者就開始叫踏入咗一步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就冇辦法啦，因為物流生意再差咗落去，咁啊將呢樣嘢焗住，就將呢個興趣轉變為事業。咁但係我又覺得好煩惱，我成日想請教你哋，好似每一日我都處於一個十字路口咁樣，唔知應該行邊，唔知應該做咩決定，可能啱初入行。係你哋有冇啲咁嘅煩惱過嘅咧？其實咁呢個位嘅話，其實你啱啱創業都已經係咯，已經係十字路口㗎啦，冇人夠膽講話一定贏㗎嘛，包生仔咁樣。你擺得落去，你就係搏個可能性，只不過可能後生嘅時候，你覺得你有時間追翻，你輸得起，即係我最多輸咩咧？輸咗時間，但我贏經驗喎，但我賺咗個經驗喎，我下一次唔會重蹈覆轍輸翻同一樣嘢，係咁樣樣咯。我相信都好少人一槍就即係第一次創業，當然有啦，就中嘅，但係好多人都係第一次創業都唔得噶嘛。
唔好話唔得啦，可能即係佢未必會即刻死亡嘅，可能會撞好多板咯。係咯，所以再慢慢翻 turn 下。但係撞板嘅過程當然要付出金錢同埋時間咯，精神咯，係啊，就係可能會有好多。嗰個叫咩啊？頭先十字路口嗰個係定唔係？係定唔係？唔係定係咁？係啊，同埋又可能自己年紀唔輕咧，去到50歲，你覺得你未必有咁多時間，即係身體又差咗咯。頭先大家都講，你我就好驚會行錯一步啦。首先就會，咁二來我驚再衰咗，你好似冇路，冇機會再翻身，冇機會再行其他。係啊，我都會可能有咁驚過，就係會唔會係再東山再起嘅時候就好難咧？係啦，你冇咁魄力啦嘛。係啊，係啊。今時今日可能已經覺得哇，我捱完2日都已經好辛苦，你啲係腰痛腳痛，大家又知道你踢個波又話痛。係啊，我膝頭哥痛幾日。係咯，食咪老咯，係咪最老係佢？唔係我哋醒咧，死都唔落場，後生仔好少做運動噶嘛。我而家冇埋路咧，就少咗，冇乜話咩痛咩痛咯。以前埋路嗰陣時就會腰痛咯，條腰咯，係啊，要頂條脊啊，條脊。哦，係啊，係啊，係啊，腳係啊，成條大陣都好大件事。係啊係啊，有時即係炒到冚冚聲咁嗰排咧，節日咧，翻到屋企瞓覺就有時痛到瞓唔着。叫你唔好擺入個爐頭入邊。佢話佢大，放咗佢自己。係咯，你又晾住喺嗰度，咁有咩辦法？我哋小爐頭啊嘛，我哋盡快會揾個壯陽嘅嘢嚟做 sponsor 啊！好啊，揾你做白老鼠試下先，查一查你先，餵2粒俾佢，唔係咯，每日餵2粒俾佢，整喺啲酒撈埋落去俾佢，仲要水水嘅。喂，好啦，其實我哋買喺廚房個爐唔應該擺咁多嘢落去嘅。係咁，其實如果你哋點睇你而家年紀，你算都係嗰句啦，我應該呢度最輕年紀啦，除咗導演之外，40嘅。我未40啊，我80後，但係未40嘅。你正冇正，仲係青年嚟㗎，其實。我80尾咯，80尾嘅，咁都仲有幾年啦。好快過啦，話俾人就話，但係佢老成啊嘛。我老成，我去澳門啊，仲俾人查身份證㗎。佢睇你係咪通緝犯啫？唔會啊，偷下鬼啊！叫你偷下鬼。你咁樣講，我又查一集啫嗰啲。你都諗緊我有冇難？係咯，有冇機會衰過？係啦，喂，所以都係想了解下你個心態嘅，即係可能你突然之間霎時之間跳出咗自己原本擅長嘅職業啦，可以叫做，即係你個忐忑同埋不安一定係最多㗎。驚㗎，每一日都幾淆底嘅。咁依家你開拓咗呢一個飲食事業，係屬於一個點講啊？係一個小本經營啊，定係一個重本嘅投資？好彩我又就係叫小本經營，小本經營，唔使孭好多嘢。咁有兩個兄弟啦，咁多嘢成日幫住我，有地方可以俾我去做好多嘅嘢，咁就相對付出嘅成本少嘅，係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咁即係同樣道理，都揾錢而家都係少。咁有時成家人嘅開支，有時我好擔心咧。咁頭先你都所講，係比較擔心屋企人煩惱，點樣屋企人去過活啊嗰啲。係都係3樣嘢啦，事業、家庭同埋身體。唔係做嘢話先分開多啲。事業、家庭同埋身體啦，主要都係擔心。係咯，你都係㗎啦，應該係屋企最緊要㗎嘛。我哋幾條友都係事業同家庭咯，係啊。但係身體我唔係太，但阿嫂好似唔係咁睇。佢就係要你。阿女人唔同男人嘅，係阿嫂啱。阿嫂係將你排個地位係排喺第7個，仲落後咗2隻鸚鵡。所以叫戚榮。佢嗰次同我講阿榮排到第7嘅啫喎。有啲咁嘅事，我屈佢嘅啫。同埋咧，我有個以前咧，我成日都即係有時同啲朋友講啊，我哋叫佢所謂自己做生意啦。佢哋想話：屌你老闆嚟㗎嘛！哇，個個都大鑊。哇！我話呢句説話真係難聽過粗口。難聽過粗口。係未做過老闆嘅人咧，佢哋成日會即係我以前打工咁。嗰啲幻想。係啊，我成日會覺得，屌做老細，你使乜做啊？行企阿支阿 jo 咁樣，我話做 PK 哇，即係有時好爆㗎嘛。即係做到隻嘢咁樣，啊你又揾唔少啊！即係完全係兩個角度嚟嘅嗰陣時，係嚴格上即係賓主關係係有一種敵對少少，有少少係敵對嘅。呢個必然嘅。咁所以佢哋未做過嘅時候，咪就話覺得你賺好多錢，你做老闆好巴閉好勁。我話賺到錢就係老闆，因為李嘉誠就係老闆，我哋叫自僱人士，我成日都好強調一句。李生就係老闆。係啊，當你踩咗個窿度，真係去創業嘅時候，你發覺哇！
原來兩個世界嚟喎。係做老闆咧，原來唔係差呢條腰阿支阿咗啲錢就係咁翻嚟喎。冇錯，原來又要通佢喎，係嘛？學好多未知唔未見過嘅嘢，未見過嘢啊，壞咗你要維修啊。厭惡性嘅嘢以前唔肯做，唔願意做，你都要做咯。而家係啊，即係同埋我覺得好慘，就好似係你好似成為咗機器裏邊其中一個 part 咯。即係我哋成個家庭又好啊，公司嗰啲，你係焗住一定要行，你係俾人推住你轉咯。係你自己唔食，你班伙計都要出糧，佢哋都有家庭。係啊，即係可能我哋厭惡啲嘅，我哋嗰行咪可能洗下駕油池啊，通渠塞咗嗰啲要自己禮啊，咁因為同事佢真係冇人肯做㗎，有時真係幫你唔到佢。同埋可能佢係一來唔識啦，唔專業係啊，佢唔識㗎嘛。唔識啦，但係我哋冇得唔識啊嘛。我哋冇得唔識，硬住頭皮去。係啊，開頭唔識嘅啲燒來整，咪隔嚟睇下咯，偷師咯，裝下佢。係啊，好啦，核突㗎嗰時。係啊。跟住發覺原來有好多方法嘅咁樣，同埋有時好多嘢其實係小問題而衍生嘅，係啦。咁你一下下俾人做維修，你個 cost 又高，同埋佢未必救得切你啊嘛。你嗰一刻你 call 佢，你唔知遠水救唔到近火。係啊，你話喂唔得喎，聽日先到，咁你瀨嘢啦。咪咯，成晚唔做啊，唔通係啊？你停咗喺度㗎啦。遲啊，塞到嗰條地渠啊，湧出嚟㗎，係啊，有時見過。係啊，但係你都要搞㗎啦。咁所以咪我見嗰陣時個師傅好勁嘅，佢就一隻手就插落去㗎啦。哇！望到真係，有冇戴手套啊？佢話戴手套都冇用，你 feel 唔到，你側邊都湧落去㗎。你深入去，佢側邊都入緊去。同埋我自己都試過啦。其實我本身個人好怕污糟，咁但係而家因為做咗叫廚房啦，咁有時我哋做私房菜，有時都會有多客少客，咁我哋同其他廚房佬，即係其他廚師都要有互相幫助嘅時候咯。我係幫我大廚做助廚咯。哇！洗足11個鐘，洗嘢洗足11個鐘，係啦。咁但係你之後可能啲食完嘅廚餘啊，啲人食完啲咁有啲咩洗？可能一開始就洗啲材料啦，洗材料啦，係啊，即係由洗材料開始，係啊，跟住洗碗碟，一路洗碗碟，即係裝起啲嘢食，跟住煮熟咗啊，擺上嗰度抹翻隻碟，跟住攞埋自己個腎出嚟俾佢洗，我腎都要自己吟出嚟，跟住沖佢。幾足11個鐘，我發覺原來冇去過廁所啊嗰日。哦，真係完全你唔得閒都唔記得咗去廁所，水都冇入，水都冇嘅，所以咪要洗腎，所以就要洗腎。但係同埋最核突嘅一樣嘢，我以前真係唔敢掂人啲廚餘嗰啲嘢咁，我就核突到食剩咬完啲骨嗰啲。你而家洗完個洗手盆塞晒，你話齋冇㗎，你都係要抄落去掉咗嗰堆嘢㗎啦。咁你湯魚嗰啲驚唔驚血淋淋？咁我啲又唔同喎，係我唔中意人哋食剩嗰啲嘢。係啦，即係可能都冇乜人中意嘅。係啦，問題你係咪頂硬上嘅？係啊，你冇辦法啊，你要做就插入去咯。你冇辦法嘅喎。係啊，即係你覺得，即係所以我話好似你唔想做，但係焗住你嗰條路一定要咁行。係，但都係一個突破嚟嘅，做啲自己唔想做或者唔敢做嘅嘢。可能呢啲咪就我哋中老先做得到咯。都唔係啊，我啱啱創業嗰陣時就有做呢啲嘢。我哋叫舊一輩，廿幾歲嗰陣時，舊一輩嘅好多時都比較肯捱得啲。佢又叫特別一個，佢新一輩裏邊，我見佢好捱得，乜柒都做。係，但係你嗰陣時諗住咁樣轉嘅話咧，有冇話同屋企人傾下，即係問下啲仔女意見啊，或者問下工人姐姐意見？你冇成日話我個工人同你，即係會唔會徵詢下佢哋啲意見？哇！我咁樣行條路。O K 啊，佢個老仔10零，係啊，個仔我覺得佢哋10零歲，佢哋其實都知道一啲嘢嘅，係啊。但係佢俾唔到一啲好正嘅意見或者係啊，純粹係大家係啦，即係你又可能係通知咗佢嘅角色啦。但係佢哋會唔會有啲咩反應俾你？其實就咁嘅，因為其實或者前妻咧，會同前妻講，唔完全一句初戀咧，初戀有冇同佢講？我嘅初戀，阿爸阿媽咧，我琴日嘅初戀同埋前日嘅初戀係嘛？我初戀情人就係我老公喎，冇理由有我份喎。唔係咁，唔係認真嘅嗰陣時，我做即係可能物流咧，其實已經睇住啲生意慢慢滑落嘅。你知10年裏邊，其實我一路都想揾其他嘢去轉去學，咁但係奈何2個小朋友仲細嘅時候，嗰個勉強吊得到命嘅嘢，我都希望繼續做落去，即係希望多啲時間可以擺俾佢兩個。係見而家兩個都大啦，個仔16歲，個女12歲，咁佢哋叫做冇黐我咁多啦，即係唔係咁需要我啦，正所謂，咁我先要你啦，要我仔唔要我啦，咁我先至夠膽行出呢一步咯，去試一樣新嘅嘢咯。
但係咁我又同佢即係轉之前都冇特別話問佢哋嘅。其實唔會特別問，同佢講咯。我話爸爸可能要轉係啦，其他工作啦。係啦，我話可能個比重我要擺多，因為物流都做緊，但係話比重我會擺得多過去到府料理啊，去做到會嗰方面。去幫人哋煮飯，係幫人煮飯。我話得唔得？你覺得我啲嘢好唔好食啊？係啊，即係多少少交通。因為我個仔好衰嘅，我隻金舌頭啊嘛。係。佢連我落咗冇落胡椒粉，佢都試得出嘅。另外我頭金唔金啊？我而家咁大個好少睇啦。咁我突然間諗到喎，即係你其實可能 focus 你自己嘅產品係，因為我食過你啲嘢啊嘛，你都聽過你嘅故仔啦，聽你講過嘅嘢啦。咁你係集中就係小朋友即係我又係親身經歷啦。我兩個同你嗰兩個差唔多年紀。係啊，差唔多大。係啊，即係睇住佢大咧。我尤其我女咧，超級熱，即係咧麻叉煩嘅，呢樣唔食，嗰樣唔食，嗰樣唔食。引到粗口喎咁樣。係啦，即係咧重複咧都係麥記啊。炸雞薯條，我話壽司郎啊，乜得唔得？唔得啊！我都係要麥記炸雞薯條，日日都咁樣嚟。點解個吸引力喺邊？其實我諗佢廣告啦，同埋佢本身係中意食炸嘢，係。你有冇食？係點解？咁我當時我就成日都好，因為我知道飲食健康飲食係好緊要噶嘛，淨係叫佢食菜又唔食啊嘛。咁所以我其實覺得你嗰啲產品可以集中咧，呢個做一個賣點。突然間諗起，直頭成件事都係咁樣。因為你嗰啲汁醬，你係用好多種蔬菜打出嚟啊嘛，新鮮打出嚟啊嘛，咁用咩打 ？blend 打出嚟，佢自己打，佢自己打，又搞到件事錯晒，手打嚟冇手打，即係咁樣，係啊，仲要講聲佢咯，係啊，好痛。咁跟住咧，會令到啲小朋友咧原本唔食蔬菜嘅，佢唔知係乜春嚟噶嘛，但係事實係好味噶嘛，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有我做廚。我就煮嘢啦，其實你將啲唔同蔬菜 band 落去咧，嗰個汁咧係好鮮，係啊，好搶口嘅，即係其實。即係好出名嗰啲意粉醬咧，其實都係咁樣樣啫嘛，同埋味精都唔使落嘅，你個甜糖都唔使落啦，冇所謂。咁你令到小朋友可以覺得好好食，而令到佢跟住話俾你聽，其實入邊好多蔬菜。係啊，咁我覺得一個好有賣點。因為呢個都係我想做嘅嘢咯。因為細路仔我兩個中意食西餐啊，不嬲都。咁除咗日式之外，就中意食西餐。但係西餐全部都係牛油啊，佢唔係好肥，好唔健康嘅嘢嚟㗎嘛。好多時用嗰啲植物牛油嗰啲，直頭係唔係真牛油嚟，營養都冇埋嗰啲。純粹係化學嘢，你叫佢一磚一磚咁車落去噶嘛？咁但係我就唔想做呢樣嘢咯。佢成日食，咁吸有咁多油都唔係辦法，所以我先頭先你話齋我用嗰種方法，全部菜 blend 咗，等佢食咗都唔知咯。係啊，好好啊！呢個方法，呢個都係我，同埋本身係真係好食啊嘛。多謝大佬。係啊，講真 OK 嘅，得閒買翻幾包，有幾我女食，即係好食過評分啦。你覺得值幾多分咧？即係佢咁樣嘅煮法咧，咁樣嘅味道咧，又可以令到啲小朋友解決咗佢呢一個叫做咩咧？偏食咯，偏食係啊。咁所以如果你再加埋呢個價值落去咧，我起碼俾90幾分。哇！係啊，榮師傅俾咁開心住，但係佢1000分1800分啊！你話興奮一陣，難得有興奮嘅。我琴晚就食完阿新煮嘅嘢啦，係我琴晚又喺消防，係咪又係呢啲？唔係啊，咁我轉第二樣嘢。有冇第二樣嘢嚟嘅？琴晚第二樣啲咖喱三寶啊，港式小食啊，豬手大腸、紅腸啊，跟住頭嗰個好食啦，嗰個蟹醬係蟹醬嗰個正啦。咁真係嗰個係最搶手嘅，嗰個真係太吸引啦。因為大家太餓，第一太餓，第一味菜。咁另外就係你煮得太慢啦，唔係琴日快㗎啦，琴日快㗎啦，有個會開咗，大家一齊係 OK。跟住又想請教你兩位啦，咁兩位都人到中年㗎啦，我係要拖自己。唔係你哋兩位啊，真係我值得訪問或者學習啦，可以叫做想知啦。咁你兩位可能已經到咗中年㗎啦，到咗中年㗎啦。咁你哋有咩板斧覺得可以同依家時下嘅年青人去，即係點講啊？對戰咧、競爭咧，或者可以優勝過佢哋咧？你哋會唔會有啲咩獨門嘅絕活啊？咁樣樣？你講邊方面？你想講邊方面啊？你本業啊！冇啊，都係要不停學習嘅。其實都冇話自己做咗幾耐又點啊！呢個世界咧不停進步，即係咧你唔學習咧就俾人淘汰嘅。係啊，所以都係盡量吸收多啲資訊啊，試下嘢啊，或者同人哋交流下咁樣咯，了解下而家究竟即係興啲乜，
或者啲僆仔諗緊乜？係啦，個市場興緊啲咩？係啊，同埋優勢，我覺得可能係我哋個態度咯，同埋嗰個經驗咯。即係始終畢竟講你咩捱得嗰啲，其實都係個優勢。其實係啊，你講咗後生仔未必可以。咁如果玩下手有個後生仔又捱得，又勤力，又靚仔，又學識淵博，又有錢，好似喺度講緊自己。唔係，我冇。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咁嘅對手咧，咁你咪抵輸咯，難聽啲講。唔係，你會唔會用一啲可能側面少少嘅位去？都會嘅，其實即係點樣？唔係攻擊競爭。唔需要競爭嘅，我覺得合作都得嘅。係啦，合作都得嘅。合作嘅話，可能佢佔大，你佔細，即係佢賺多，你賺少喎。咁有時冇辦法㗎。咁呢個世界總有呢個咁嘅階級喺度㗎啦。即係你哋都接受嘅。我接受添啊，因為其實咧，除咗食品上啦，即係喺管理上咧，其實都要不停學習。我而家仲係不停學習緊啦。仲有一啲管理模式，係即係譬如頭先你講嗰個 case 啊，咁。我自己都有諗啦，會唔會用一個新啲嘅模式，就係譬如再搞下一間，而有呢啲咁嘅人才或者想創業嘅，稱呼為人才，係嘛？真係。OK， 我出60%嘅資金，佢出40%得啦，開咗間鋪出嚟，跟住大家回咗本之後咧，間鋪佢睇㗎啦，佢搞掂啦，發揮佢嘅潛能啦，之後嘅利潤佢係分60%，我分40%得啦。但係個股本不變。股本係最開頭係我出60%，係啊，佢出40%，係咯，就係話佢如果到佢收60%，跟住大家回晒本之後，順利佢分60%咯。但係個股本都冇變，即係佢唔使同你買咗嗰20佢，唔使嘅，即係照樣分紅分多啲，分紅係啦，股份不變，分紅分多2成。或者咁講啦，叫有能者唔止係居之，仲得之咯。咁我覺得人哋真係努力咗，佢真係，不如因為而家啲人讀書可能你可能只係讀過工商管理又唔同，有好多嘅管理學，我哋可能個後生仔個路會比我哋轉得更加快。我哋停喺我哋舊一段嘅人裏邊咧，其實我哋樣樣叫親力親為，慣咗，唔係好捨得掉嘢出嚟，或者唔識點樣去分出去俾人做，因為慣咗自己攬咗嚟做。又會唔會覺得班後生個市場觸覺會比你哋敏鋭咗？絕對會，你睇我哋監製就知啦。絕對會，即係佢對個市場嘅感覺都會快過你哋。會快會係，因為始終佢哋係緊貼潮流嗰個。我哋係緊貼喺個工作上，有時連電視你都睇得少咯。而家你幾耐冇睇過電視？咁但係大家都係得24小時嘅，你緊有樣嘢係即係會優勝啊，係嘛？我可唔可以咁睇？即係你哋就集中於係可能係技術鑽研，即係個主要嘅技術鑽研點樣精準，係或者一啲新嘅調配點樣去研製一個菜咯，應該咁講。因為始終我哋嘅經驗或者手法。你知我哋煮一道菜，可能大家睇住同一個食譜，我哋兩個唔同嘅煮，兩個唔同嘅廚去煮，都有兩個唔同嘅味。你跟晒時間又好，份量乜都好，呢個就可能你個經驗上。咁呢個有時就佢哋未能夠得到嘅嘢咯，應該咁講。要時間浸翻嚟。係嘢食好似作曲咁樣嘅，其實即係幾廿年嚟都不停有新歌啦，係咪先？咁佢點解可以不停作咁多歌出嚟啫？都係嗰一紮嘅音鍵啫嘛。都係做 reverse 啦，啲都係啊。一個鋼琴入邊有幾多個琴鍵啊？係168啊！我唔記得咗，唔少啊！啱啱買咗個琴俾我女，嗰陣時我記得，而家唔記得咗添。係我揾日 Google 啊，我都唔記得咗，點唔記得咗？81件，最基本嘅81件，係啦，啱啱買咗個女。買咗琴俾我女，所以記得。頂佢個肺，佢偷到個位，以為佢識啲嘢。唔係佢突然間講，又話作曲，又成咁樣，你知佢㗎啦。好麻煩嘅，成日都拖到好遠。拋窒佢嘅，點知佢拋轉？我唔係想講作曲嘅嘢啊，我想講煮食。係啦，個經驗唔係，即係你好多配搭，好多嘅食材可以變化好多嘢出嚟。咁依家有個新浪潮就係 AI 啦。AI 就冚埋嚟啦，咁你可能你調配啲乜嘢啊，或者你問佢點樣好食啲啊，或者有冇啲新配搭，其實 AI 都答到你。係㗎。會唔會又參考下咧？應該嘅。我覺得可以參考嘅，因為你都係其實我而家即係菜式嘅嘢嗱，即係大家都覺得落去都係嗰啲嘢，即係你點樣將佢拼搭或者拆出個新嘅火花嚟咁。有時即係所以而家先咁多 fusion 菜嘅出現，其實都係同樣嘅模式嘅，你取人哋嘅長去補你自己嘅短咁。咁，但係擦出火花又千祈唔好擦損對菊花。你平時有啲咩搞到菊花會擦損㗎？咪你有陣時大力得滯。唔係，即係食咗辣嘢多，係咯，食得太辣就擦傷菊花。有一個浪潮都係好興食辣嘢嘅喎，其實都浸住。係咯，香港都係比較興食辣，都興嘅。追辣啲辣好緊要，係辣嘅菜館啊。
辣嘅中菜啊，即係可能麻或者米線啦，係咯最出名嗰間。我哋都普遍興食辣，同埋都多咗好多國內嗰啲咁嘅辣，即係炒啲咩四川菜嗰啲嘢落嚟香港開鋪。係啊，咪喺香港都係比較悶熱啊，酸辣係咯，或者辣嘅嘢都有一定嘅市場。同埋可能係咪因為尋求刺激嘅中意食辣嘢，其實開胃啲咯，刺激係咯。精神好多嘅，有時太辣嗰啲真係食到乜都冇味，我覺得。咁啊唔會揀咁辣嘅。我就真係唔係好食得辣，你完全唔食辣。少啊，因為我食嗰啲咩3小都頂唔順，5小都頂唔順。10小咯，10小咯。我都係10小啊。屌味嘅啫。係啊，10小都有。跟住又俾人話垃圾咯，廢柴。又冇咁講，總有人食得辣唔想辣嘅。不過你係垃圾同廢柴係真嘅，細聲咗先。咁但係而家後生仔嗰套模式，我哋可以吸納得多啲之外啦。咁你仲有冇覺得有其他嘢可以吸收到嘅咧？後生仔嗰個好多方面㗎，其實真係，所以我成日都會同我仔傾下偈。我以為交流後生女傾下偈，後生女都好啊，不過唔識唔到啊。因為我態度好唔同，我覺得而家後生嗰批係啦，咁可能我又覺得佢哋有優點，同埋學識又高咗啦。係，但係又有缺點有優點咯，都係嗰句。佢哋唔係好識叫，我覺得有時唔係急功近利啲，係咪叫而家後生嗰批？算唔算咧？算唔算一啲啲？即係又叫做練，有一堆人都係比較練精學懶啲，佢哋唔係好顧你個即係個朵。即係有時你做嘢出嚟，其實好顧個我哋叫做名氣啦，或者叫你公司嘅品牌模式咁。而家後生嗰啲有時好似唔係好識維係呢樣嘢。係咪個成個時代快咗啫？係咯，係咪成個時代？因為我哋以前可能做一行，即係可能講再遠啲啦，我媽媽嗰代或者係咯，即係佢哋可能50後嗰代，佢哋可能做一樣嘢，可能做20年、做20幾年係好平常噶嘛，做一份職業。咁我哋呢個世代就唔係啊嘛，大家即係轉得好快，大家都轉得好快。咁係咪大家都即係唔需要花咁多耐性落去我哋嗰個本業嗰度咧？反而係用一個快速啲嘅速食文化。係揾3年嘅啫，大家做3年嘅啫。3年之後就再轉另外一樣嘢做啦。咁會唔會所以導致到個情況係咁樣咧？你點睇啊？大佬榮，我覺得有啲屎忽係你嘛。咁嗰度咧我覺得有啲最叻嘅，有啲可能係真係捕捉到最好嘅風口嘅，最好嘅觸覺嘅，係啊。但係我唔係，我都有見，啱啱近期都有個同事係後生仔咧，仲要係白紙啊，19歲啊。白紙係拍戲嗰個。佢有帶咗去第度。我問下佢有冇拍過戲先。佢就俾白色嘅手指你。咁但係佢咧，佢即係雖然佢識嘢唔多咧，但係佢乜都肯做。就算咧唔關佢個崗位嘅事咧，都會主動去做。即係佢本來喺入邊學整嘢食嘅。咁類似嗰啲紅桶仔，佢會唔會？佢都搞喎。講真喎，跟住有人喺出邊個廳飲醉咗嘔咧，佢都會主動去拖喎。哇！係啊，得了喎呢啲。係啊。呢啲就係喺尖沙咀嗰度啫嘛，係噃，係啊，噼里啪啦嗰度申請㗎，係啊，就係本來係做廚房學徒嘅，但係佢就乜都肯做咯，好勤力，但係睇佢個樣係唔似嘅，係啊，我唔知佢戴鼻環定戴耳環，我唔記得咗，即係新潮啲啦，應該咁講。係啊，但係同佢個表現係完全唔成正比嘅。呢個係現代嚟講，我覺得係少有嘅一個。我見到佢好有極品嚟，以前舊社會嗰個時代嘅後生仔咁樣啦，即係任勞任怨，乜都肯做咁樣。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嗰啲咩刻薄嘅任勞任怨啦，即係好主動自己會。自己走位係啊，總之佢自己個位啲嘢搞掂咧，佢會主動去做其他嘢。呢個其實佢咪似我哋舊一代咯，我哋樣樣都唔怕蝕底，樣樣都肯去捱。你未叫到我先做咗先，即係起碼有做多唔會做少，唔會起碼唔會覺得哇我做多咗唔抵喎，大家出咁多糧。但係而家啲人覺得你俾我咁多，人又俾佢有咁多，我做乜要我做咁多咧？係啦，咁我哋好去以前我哋好累積我哋自己個人品牌，甚至乎你個營運你如果做一間公司嗰個。公司品牌都好緊要，係好怕自己個朵冇咗，或者你做衰咗自己，你以後都冇得翻身嘅。係咪？你會唔會咁？你都營運咗你公司咁耐，你個人品牌係更加緊要啦。有個一講你就識噶啦，我哋冇個人品牌，冇乜人識我。所以個得意位就係有陣時就係 Bingo 一開始講嘅時候就係嗰個對立面啊，員工同埋老闆嗰個對立面啊。細個嘅時候你梗係會覺得，即係打工嘅時候你梗係會覺得哇冇理由我識咁多嘢。
都仲係要懷才不遇，懷才不遇咯，係咯。到自己實際做嘅時候，有兩個世界啦。以前自己未試過就會係咁諗咯。當自己踩咗個窿度去創業之後，哇！原來係唔係嗰樣嘢？哇！真係天冧㗎。係啊，係啊。可能我做物流嗰陣時都未覺，但係一做飲食業，你發覺要諗嘅嘢好多咯。我諗做行都諗嘅嘢都多嘅，即係撞正呢個一個唔係咁好嘅環境啦。呢幾年啦，呢幾年一個低迷嘅環境啦。咁可能高歌猛進嘅時候，咁梗係好多問題都好容易解決啦。係啊，解決唔到嘅攞錢就解決到啦。係咯，即係你梗有啲嘢可以補償翻件事啦。咁但係當你向下嘅時候，有陣時就要靠大家群策群力，真係每人行多一步去有得諗，係啊，去為公司去諗嘅。同埋我成日覺得你個人抵得諗，或者你肯去捱咧，人哋身邊嘅人會睇到，有機會都會留俾你。佢未必係一個即時嘅回報俾你，但係都總會回報俾你。我覺得有良心嘅都會總會有回報俾你。係。咁呢個係互相嘅，我覺得就係，因為你付出咗對人哋付出咗啲乜嘢。我成個心有一句嘢我同自己講，即係我對得你好，起碼你唔會對我差先啦。係啦，我唔好諗我會唔會有啲咩回報先。我哋舊一代唔會諗回報，係啊，但係最緊要你起碼你唔好害我啊。舊一代人諗回報咁，唔可以係咪即係唔會諗好大嘅回報嘅？即係唔係我幫咗你唔係先係嘛？係啦，唔會諗住我幫咗你需要得到某啲嘢咁。單純啲咯，單純啲，單純啲。而家係俾人話我哋柒咯。係啊，而家俾人話柒。而家係俾人話柒嘅，好慘。而家我都話，屌你做咗你唔係諗住有啲咩得着嘅咩？冇啊，有時幫咗咪幫咯，就係咁樣樣。所以我覺得人到中年呢個究竟創業係好定係唔好咧？或者咁講，即係你講去到中年，去到開始創業，或者去到我哋而家中年啦，第一次創業，第幾次創業，或者而家仲營運緊，你覺得係好對你自己係一件好事定唔好事？咁梗係好事啦！如果仲營運緊，因為其實好多時你。即係叫開咗間公司，你做咗落去，可能個時間長嘅，好似榮哥咁做咗10幾20年嘅咁樣，累積咗10幾20年嘅，咁可能有陣時你出到去，你已經都好陌生嘅，對個世界一出去，其實同放監冇乜分別㗎。佢如果真係突然之間，公司頂唔順啦，要執啦，因為你出翻嚟，你究竟嗰一下你重投社會嘅時候，你係做啲乜嘢咧？未必轉到行，未必轉到型，或者個思想上邊亦都未必。即係咁容易控制到，即係你會覺得哇好陌生啊！呢個世界突然之間，我可能出翻嚟，我要做份保安啊，可能要做揸車啊，係咯，物流啊，或者送貨啊，或者可能一啲唔需要咁多嗰啲咁嘅硬條件嘅工作，可能或者做翻廚師，咁有陣時都好難接受到噶嘛，我覺得會。即係你好容易都諗多咗嘢㗎嘛？會，一定會。畢竟我哋作為自僱人士，大家都好多。你做咗自僱人士幾多年啊？25年咯。係咯，25年喎。你咧？佢呢啲係殺人先至坐到咁耐喎。我做咗30年啦，都。做咗自僱人士30年？係啊，可能20鬆歲就已差唔多30年啦。我20鬆歲，因為我哋嗰行物流嗰陣時好容易自己開嘅啫。20幾歲就已經自己開得。哇，30年！因為要投資成本好低。咁所以其實你話齋賣經驗資訊，係啊，即係坐終生咁啊！即係嗰啲係咪叫講咩信息差啊？信息差係咯，可以咁講。即係你識人唔識啫，係啦，係簡單啲可以咁講。同埋有時就係有個叫相遇咯，信息差加人脈咯，人脈咯，係因為講個信心嘅，你個價錢都係嗰啲嘢，係啦。咁我覺得。如果調翻轉頭，我嗰陣時都諗過轉緊，話物流咁差，我係咪應該揾份工？啲人身邊啲人會講，你揾翻工嚟打咪得咯。但係我點打工啊？我真係唔識出去打工。都有難，睇你接唔接受到嘅。我老婆都有問過我，喂，如果公司頂唔順要執嘅話，你會點打？係咯，有時都要諗。咁佢咁問到，其實我當時我都記得我係鳩咗，你唔知點面對。係你都。嗱，第一有陣時又冇特別去諗呢樣嘢啦。第二就係如果呢個問題真係發生咗嘅話，一諗自己又真係冇咩可以做嘅。其實有嘢做到嘅，睇下自己接唔接受啫。只不過係嗰一 part 你未主導埋嚟，你就唔會特登好認真去諗呢樣嘢。咁但係佢當刻咁問嘅話，你又會真係唔係覺得自己好做到啲乜嘢嘅啫。係咯，冇嘢可以做到咯，或者咁講。呢個 moment，就算好似而家咁，你話啲人叫我出嚟打一份工。我話唔係唔得，不過你仲有一口氣，我都想繼續
搏多個機會，打份工好似冇咗個機會咁，即係冇咗之後更大嘅機會。咁可唔可以咁樣認為就係其實你創咗業之後就基本上係唔可能打翻工咧？我個人係咯，你個人係。係暫時呢個 moment。咁我都認識有啲朋友係可能創業失敗咗之後係有打翻工嘅，即係都冇問題嘅，都 OK，都生活好好，咔啦咔啦咁都正。咁都有嘅，咁我都乜叫打工咧？我而家都叫有時幫人哋做主嗰啲。我覺得都唔算啦，起碼個時間你控制。打工嚟就好多時係自己控制。係定時定候朝九晚五。係。咁我覺得其實再諗遠啲咧，就係講你個人生、你個生命啦。你想做嘅嘢，而你冇去做過，咁係咪仲更加之會有遺憾咧？係啦，會遺憾咯。係咯。我就係覺得我而家叫諗，即係人又好，書又好，起碼你諗完之後，你會去試咗先啊嘛。啊，呢個好好啊，呢個係，因為好多時我哋都細個都會成日有啦，齋諗嘅啫嘛。係我啲夢想嗰啲，即係咧千萬個夢。瞓喺張床嗰度，瞓醒嘅時候咧就行翻同一條路，就洗褲啦，行翻同一條路。但係有陣時可能又生活所逼，係因為有生活所需啊嘛。係咯，我唔翻工手停口停，咁我有我空有咁嘅夢想，但係我有好多枷鎖，係啊，好多枷鎖實踐唔到，或者係咯。呢段時間其實我都好咪煩呢樣嘢咯。我唔依家正你呢一代嘅年青人就係面對緊呢一樣嘢。係，但係其實。睇下你點諗咯，即係你真係好想行創業嘅路嘅時候，你可以係諗資源整合嘅啫。我唔一定要嘭一聲大裝修開間餐廳出嚟噶嘛。我可以好似譬如阿新姐咁樣，你將你嘅強項變做產品，用其他方法打橫發展，咁你可以唔使好重身。你話你開間親子餐廳。你分分鐘就奶都係唔幫唔親子啦，親粒春子係嘛？即係傾家蕩產噶嘛？係咪先？係可以玩到好大嘅一家。係啊，咪你有個朋友仔就係整個冷凍都咪咯唔少嘢啦。朋友仔咪咯，淨係嗰部高速細包冷凍機都300萬，一部買翻嚟啊！講唔講得？講得嘅，佢攞咗專利，好似佢好似話唔買翻。係咯，一部機300萬，你諗下個投資幾大？咁我哋啲人到中年，同埋我有時你阿平哥成日講過，而家成抽嘢喺度，即係我個屋企啦，我冇乜員工啦，唔敢搏太大嘅，因為驚翻唔到身，會影響到以後佢哋嘅生活。係驚輸晒啊嘛。係啊，咁所以我又覺得而家你話我打份工，我又覺得未必可以揾更多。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出嚟叫捱一段時間，希望可以多個機會賺得多少少，令佢哋穩定啲咯生活。係啊，所以都攰，有時翻去有時忙住，有時都。即係好噏，點解我要哇辣到成手損晒啊，污糟邋遢咁啊，唔知為乜咁樣。但係覺得為咗生活，為咗家庭，有時你又唔到你選擇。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動力嚟嘅，係動力嚟嘅，係一個愛嘅能量嚟嘅。即係等於如果又調翻轉咁問，如果冇家庭，你又會唔會咁搏咧？又如果冇，可能我急揈揈咁樣就另計啦。我即係真係冇家庭，我新姐。我哋叫9一條7一條咁樣。係啊，輕鬆好多。咁你會唔會咁搏？係啊，你會唔會咁搏？我相信我頹咗。我相信我唔會咁搏。係咯。係啊，即係如果唔係因為有個仔女，我當我即係啱啱創業嘅時候咧，冇人冇，即係唔係冇人冇埋，即係我冇家庭，冇家庭，冇咩嘢孭起身㗎嘛，係咪先？你係定期交少家用翻屋企交差嘅啫。咁嗰陣時反而我係會搏好多。進取好多，因為唔驚輸啊嘛，係輸得起嘅，係輸得起，輸得起。即係頭先阿 Ivan 啱啱話即係你唔會諗咁多枷鎖喺度咯。即係我輸，我咪賺經驗咯。係啊，嗰陣時我都係咁諗㗎咋。遇到好多逆境都係我賺經驗唔怕，衝落去咯。係啊，衝落去咯。後生嘅時候會咯，我後生我知我有咩後路。係啊，我最多最大。係啊，我咪就死唔去嘅又。係啊，我撈翻其他嘢。後生就係咯。咁如果而家呢個 moment 咧？而家其實而家你呢個年紀啦，如果冇仔女冇家庭，我自己嚟講咧，唔係個年紀問題咯，而係即係老婆仔女，即係自己點搏都好，你冇理由令到佢瞓天橋底噶嘛。而家就另計啦，又係。係啊，即係如果搞得掂佢哋有個基本嘅保障啦，即係佢唔使咁即係突然之間有柴有米先，有柴有米啦。咁我其實我都係仲係好搏噶。咁因為我睇得出你仲係好搏。係啊，你咧？佢都搏命㗎。你自己咧？如果而家冇老婆仔女，因為如果冇，係啊，如果冇，我諗我會好廢咯。如果冇，因為我本身冇嘅時候，
我之前都講過啦，即係點解會創業或者點解會做呢啲嘢，都係因為我老婆睇唔過眼，即係嗰陣時女朋友啦，依家太太啦，咁佢睇唔過眼，佢就係話：哇，覺得你好廢喎，你即係你想成世都係咁，你鳩揈揈咧都唔知。係，因為你男仔始終個成熟程度冇女仔咁快，即係佢哋可能廿零歲，佢哋已經諗到好遠，佢哋睇得好遠。咁我哋男仔唔係噶嘛，出嚟咪去玩咯。係啊，玩完先算啦。去打波、篤波、打機、唱歌，嗰陣時興唱 K， 跟住飲酒咁嗰啲，咁你周圍玩㗎啦，VVVV 係咪先？咁佢就問係咪想成世都係咁，跟住咪。開始即係頭一兩次都冇咩嘅，咁但係佢講多一兩次嘅時候，你就會諗係喎，又大咗咧。同埋你身邊啲朋友又可能開始進入一個轉變嘅時間，係另一個階段。係你自己就會諗你自己係咪成世都係咁咧？即係呢班人成長咗嘅時候，你冇成長到。你會唔會越嚟越少朋友去陪你一齊去玩？或者人哋已經唔玩呢樣嘢，人哋有個銀包有錢可以諗其他嘢玩咁樣。但係你都想感受一下，咪開始去諗我可以做到啲乜嘢，想變咯個人。咁好啦，咁今集嚇，咁你咧？我自己頭先講咗啦，如果冇咗呢類目標，我就自己就覺得 loving 噶啦。即係我自己覺得點，即係自己一條友嘅話，點玩都好，起碼我唔使咁大壓力，唔使咁辛苦。即係唔會咁搏嘅，一定係。我係但求，我一個好懶嘅人嚟。我而家諗啲嘢真係等自己懶嘅啫。但係勤力完先啦，你唔勤力邊有得懶？咁唔知大家各位中佬啊，睇下你哋會唔會喺人生嘅十字路口裏邊咧，都遇到好多困難啦？或者你哋而家嘅創業又好，或者係營緊商都好，希望你哋有啲乜嘢唔開心嘅嘢，或者真係遇到我哋嘅困難之類，都同我哋 share 下。係啊，可以聽下廚房佬們啦，解決下呢個十字路口嘅問題啊！大家一齊共同承擔咯。你可以留言俾我哋，大家一齊 brainstorm下，留言俾我哋，我哋睇下點樣可以諗下計仔幫你解決。分分鐘可能我哋有合作機會添啊！咁歡迎你哋喺我個 YouTube 同埋 Instagram 嗰度留言啊嚇！咁另外啦，咁啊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IG 啦 ，Podcast 可以喺 Apple Podcast、Spotify 同埋 KKBox 嗰度聽得翻嘅。咁多謝曬咁多位收睇啦，我哋下一集再嚟啦！大家飲杯，多謝老細大富大貴啊！多謝老細，大富大貴，喺度，耶！